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雙職媽媽平台，我係 Yanni。今日想講講咧就係香港嘅其中一個頭號殺手中風啊。咁我好深信咧，其實中風呢兩個字咧，你身邊咧總係有一兩個咧係有曾經中過風嘅。咁咧今日咧想分享一個少少好簡單嘅秘訣咧，令到可以將中風嘅風險咧大大降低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麻煩睇緊嘅你關注我嘅 channel。90%嘅人咧睇我啲片咧都係唔 subscribe 嘅嚇，麻煩大家支持我嘅話咧 subscribe、share 同埋 like 我嘅 channel 啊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。大家如果想做一個營養諮詢嘅話咧，都可以 WhatsApp 呢個電話問我嘅喎。好啦，咁乜嘢係中風先？其實咧中風嘅意思咧，即係話咧你腦部嘅血管咧阻塞啦，或者爆裂㗎。咁好啦，咁令到啲血咧咁咪行到入去啦。咁你身體嘅器官咧咪有冇個養分喺度？我今日咧個 focus 咧就在於個血液啦。嗱，其實血液咧，好似如果一樣，大家好似調個粟粉啊，其實咧你多啲水就會稀啲，少啲水就會結啲。血液嘅話，其實都係一樣㗎。咁如果你本身你一直都唔飲水，你一日得閒飲過一杯水，咁啲血咧其實就好結㗎啦。咁你條血管又咁幼，咁啲血又點樣去 pass through 你啲血管嘅咧？尤其是當你去到眼睛啊，又或者係啲比較細小嘅器官嘅，如果你唔飲水，啲血咁結嘅話咧，其實啲血係 pass 唔到落去你哋嘅器官度㗎。接下來咧，其實我就想講一講咧好多咧飲水嘅謬誤嘅。咁首先咧，先講一下最簡單嘅第一，每一日要飲幾多杯水啊？好啦，唔該你今日如果飲一杯嘅話，唔該同我抹咗呢個 concept 去啦。其實每一日咧，起碼要飲7至8杯水嘅。時間上邊咧，其實我哋早上咧，因為咧，其實我哋去完個洗手間之後咧，其實我哋身體係缺水好多，所以其實我哋嘅血液濃度咧喺早上嘅時候咧係比較濃、比較結㗎，咁令到個中風嘅風險咧亦都較高。咁所以咧喺早上嘅時候咧，最好咧一起身嘅時候咧就大概飲2杯水嘅，咁最好飲到3杯啦。第二樣嘢咧，其實大家唔該，我係要飲水，即係話咩汽水啊、果汁啊、甜味嘅咧，通通都唔計嘅。茶你可以飲嘅嗱。其實碳酸嘅嘢咧，同埋嗰個糖分嘅嘢咧，其實會增加中風嘅風險。所以唔該，如果今日咧你係個健康已經係危乎嘅話，唔該同我搣走咗呢兩樣嘢去。第三樣嘢咧，其實咧你就一定要食一樣嘢叫做卵磷脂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其實佢可以咧幫助血管嘅流暢度啊，咁咧從而去減低中風嘅風險嘅。4樣嘢咧，其實我想講講咧飲水嘅小貼士嘅。咁咧其實我都知道咧，如果本身你一個唔中意飲水嘅朋友仔嘅話咧，其實咧我都想同你講講有3個小貼士嘅。咁第一樣嘢咧，首先令到你個水加咗少少味先嘅，即係首先第一樣嘢係你可能加到茶葉，加少少茶葉落去啊，去令到有少少味道咧容易入口啦。第二，用飲管飲水啦。咁點解咧？通常用飲管咧係飲得多啲嘅，你要攞杯水咁樣飲咧，其實係心理學上面係難啲㗎啦。第3樣嘢啦，就係咧唔該你攞呢個電話出嚟 set 一 set 時間，提一提自己飲水。你大概可能2個鐘飲一次，你每次飲一杯，咁樣令到佢慢慢改呢個習慣啦。好啦，我今日分享到呢度。如果咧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喺下面留言撳個1字俾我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